解香港女性港女呢一個字咧係變成一個好糟糕嘅字眼啊！我唔明白嘅係因為喺網上好多抨擊香港女性嘅留言嘅人咧，佢哋其實同時咧都係好喜歡香港嘅一班人嚟嘅。即係我唔明嘅就係，如果你以香港為榮，點解你會否定香港人、香港女性咧？我好愛香港，你哋愛唔愛香港啊？好愛香港！我今日呢度宣佈啊，如果咁樣，如果大家認為香港係美麗嘅地方，港女就應該係一個美麗嘅字眼咯。係嘛？即係香港女性當然係好㗎啦，即係一個好嘅 brand 咪出好嘅 product 咯，係嘛？因為有好嘅 product，所以佢係好嘅 brand 咯。呢個 brand 叫做香港。我命運應該係點啊？如果我冇任何預期，又或者我做唔到原本嘅嗰條路嘅話，我應該行一條點樣嘅路呢？最緊要係我點樣可以保持開心快樂，同埋我點樣保持自信？我仲相信啲咩好呢？今日我為大家介紹一個方法，呢個方法咧好簡單嘅。咁如果你願意嘅話，你都會做到。我自己咧就發現幾有效嘅。呢個方法係咁嘅，幻想有一日，當你好唔開心，你搭車去揾你嘅好朋友，諗住呻下，你話俾佢知，我咧開始覺得自己越嚟越唔靚，我有時望住塊鏡咧，好似見咗鬼咁。然後你嘅好朋友聽到之後，佢話俾你知，喂係咩？我都覺喎。你頭先喊嚟嘅時候，我真係想以為要消符㗎啦，差唔多。然後佢話：喂，扮靚你唔好講扮靚啦，你扮極都唔會靚㗎，你算吧啦，你認命啦。然後你同佢嘅朋友講：我近一排咧遇到一件好唔開心嘅事，我中意咗一個人，不過佢唔中意我。你朋友聽完之後，佢話：中意人，你憑咩啊？好心理啦，但係要記住，失戀係你嘅權利。單身就係你嘅命運咯。你知唔知呢個好朋友係邊個？係我哋自己嘅。其實咧，我哋每一晚咧一個人嘅時候咧，我哋都會不停打沉自己嘅。我哋會同自己講，有好多嘢我哋係改變唔到啦，我哋應該認命啦。我哋唔需要扮靚噶啦，我哋唔需要再努力落去噶啦。我哋無論點樣都唔能夠好似係邊個咁。我哋不停攞自己同其他人比較，不停打沉自己。我頭先所講一個自信同埋快樂方法其實好簡單嘅啫，就係如果我會點樣鼓勵我嘅朋友，我就會點樣鼓勵我自己咯。我做咩呢？我都撐㗎，係咪？我都唔撐我，邊個撐我啊？而家你對你身邊好朋友嘅仁慈分一啲俾自己啊，係嘛？因為真正對自己好呢，其實唔係買對高踭鞋或者去高級餐廳食飯，而係分一啲仁慈俾自己。你一定會遇到挫折嘅，唔緊要咪笑下咯。你個樣好單身 ，OK。我諗呢個就係最好嘅方法，就係改變命運，係由改變對自己嘅態度開始。記住自己都係一個好嘅 product 嚟嘅。所以係咯，到最後我諗大家都記住啦，無論你係乜嘢嘅感情 status 都好啦，即係別忘記都要去豐盛自己嘅人生。無論你係幾多歲 ，keep 住咯，扮下靚，令到喺鏡中嘅自己係感覺到美麗嘅。因為命運好簡單嘅，就係你認為佢係咩呢，佢就俾咩你㗎啦，一定應驗嘅。